咁咧呢支鏡就原價1400蚊，咁而 Sony 佢自己又做緊一個200蚊嘅現金回贈，咁所以我呢個24-105呢支鏡咧，我實際揞荷包出嚟咧100蚊嘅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今條片咧就其實已經係等咗好耐，一直都想拍㗎啦。咁如果有睇開我之前影片嘅觀眾朋友咧，亦都知道我就想趁6月底呢段時間咧，就趁所有地方大減價嗰時咧，就準備去換我嘅相機嘅。咁而我終於入手啦，等咗好耐，等咗非常之耐，真係。其實今條片咧就其實已經唔算係開箱㗎啦，算係post 開箱㗎啦。其實我已經拆緊用緊㗎啦，已經係呢個 moment。咁所以咧，今條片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喺呢個 sales 期間啦，我買啲乜嘢啦，同埋點樣去買，點樣去 price match 呢啲咁嘅一啲方法，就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就等大家執到啲平嘢開心下啊嘛。咁對於新睇我影片嘅觀眾朋友啦，咁你又可能覺得奇怪啦，點解6月尾會大減價呢？就係因為澳洲呢度嘅財政年度咧，就係每年嘅7月1號開始嘅。咁所以每年嘅6月底咧，咁啲唔同嘅商店鋪頭啊，都會谷佢嘅業績，即係或者清舊貨啦。咁所以咧就會做啲大特價咧，就去促銷咁樣嘅。咁所以咧每年澳洲有2個大特價，就係就係 End of Financial Year Sales 呢段 period 就係大概6月尾呢段時間。咁第二咧就係 Boxing Day 嗰陣時啦，就係聖誕節12月嗰陣啦。咁今次呢個大減價期間啦，咁我除咗買呢部新相機之外咧，咁我都仲有買其他嘢嘅。咁第一就係買咗呢個 Fitbit， 就係呢個啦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已經用緊㗎啦。咁點解我會買呢個呢？因為我自己即係做 gym 啦 ，join 一個 proper gym 都大概2年幾嘅時間啦。咁所以就想更進一步去 check 下自己啲心跳啊，即係譬如一日行嘅步數啊，即係等等各樣嘢嘅。咁所以呢，就想買一個工具仔，咁呢就去真係 check 我自己一個嘅 fitness 唔同嘅各方面啦。但係呢，因為我自細呢就冇戴錶嘅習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選擇揀呢個咧，呢個就比較有少少似手帶咁嘅形式啦。咁戴咗上去咧，你亦都唔會覺得好牙掟嘅。咁所以我就冇揀嗰啲咩 Apple Watch 啊、Samsung Watch 啊嗰啲四方形嗰啲咧，我就嫌佢太大嚿。咁咧呢個咧就原價咧，即係街賣就賣緊170幾蚊嘅。咁嗰陣時 DG Direct 咧，我就做緊唔知20% off。咁嗰陣時咧，我諗住就去 Office Work 買嘅。點解我會去 Office Work 買呢？因為 Office Work 佢自己有個 policy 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見到其他地方係買得平過去咧，佢會再同你壓個價，壓多5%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係諗住咧就去 Office Work 咧，叫佢同我壓 DG Direct 個價，咁我就有大概25% 平啦。咁但係啦，喺我想買嗰陣時咧，就喺6月唔知20零號咁上下咧，就見到亞馬遜佢自己啊做緊大特價喎。咁今次仲要係做到半價喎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就係170幾蚊咧，佢減咗就唔知99蚊。跟住我 join 埋佢個 Prime Membership 咧，咁就有佢頭30日試用期就平多5%。咁所以我實際唔知94蚊啫，呢個入手。所以實際呢個真係非常之平。第一樣嘢就係入手呢個啦。咁第二就係我呢個新相機啦，呢位大佬啦。咁啊，首先俾大家睇下先啦，我哋係嘛？咁咧，依家就係呢個 setting 啦。咁咧，我今次呢部相機咧就係 Sony 嘅 A7S3，咁就係呢部相機啦。呢部相機真係超級貴，超級貴啊！好啦，翻嚟相機呢個鏡頭先。咁點解我會想買呢個 A7S3 呢？咁其實咧，主要咧我就因為頭先你睇到啦，係有個反 mon 咁樣嘅。咁其實係一個非常適合咁樣我哋自拍咁嘅 vlogger 啦。咁其實 Sony 就有2部嘅，一個就係 A7C， 一個就係 A7S3。A7C 就係有啲點講啊？上年嘅科技就擺落去細啲嘅機身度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啲好多嘢咧，其實都係舊款嚟嘅。咁而 A7S3 咧就真係全新出嘅。咁所以就即係自己都未真正買過部靚相機嘅，咁就一係唔好買，一買就買部靚嘅。咁所以亦都選擇咗呢部啦。咁呢部咧原價咧就真係超級貴啦，
原價去官方賣就係5700蚊澳紙，咁其實都差唔多成應該3萬蚊港紙㗎啦，真係好貴啊！淨係個 body 啫喎。咁跟住咧，咁就見佢 DG Direct 啦，咁就都係做緊特價，但係咧因為呢部機咧係實在太搶手啦，啲鋪頭係唔憂賣嘅，咁所以咧佢就淨係減5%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唔鋸啦，因為佢往年 DG Direct 都係做緊即係 everything 20% off 咁樣噶嘛，咁啊突然間你整個5%喎，跟住哎呀即係有啲囉囉攣咁樣，即係你又減得唔夠，減到到喉唔到肺咁樣唔過癮啊嘛。好啦，跟住又唔順超啦，咁就開始 Google 咁樣 search 啦，咁咧點知咧就俾我揾到另外一間相機鋪，但係喺 Sydney 嘅，做呢個價錢係做得平過 DG Direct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叫 DG Direct 咧，就叫佢 price match。咁你可能奇怪啦，喂，你東邊嘅喎，咁都關事嘅咩？啱，就係呢個問題啦。咁如果你去一個實體店嘅話咧，實體店係同實體店鬥。如果我經 online shop 計咧，online shop 係成個澳洲鬥嘅。咁所以我今次呢部相機咧，我就唔去 DG Direct 嗰個 physical store 嗰度買。我就係上去個網站咧，叫佢寄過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，我呢個係可以能夠 price match 到。咁就佢原價就唔知5700幾，咁呢個實際淨係個 body 依家就5100蚊到。所以我呢個 body 咧係平咗600蚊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咁啦。所以如果大家 price match 咧，就千祈唔好淨係留意 Perth 嘅鋪頭啦，係留意晒成個澳洲，咁就買得平嘢啦。咁呢個買機身嘅啫，咁我當然就要買鏡頭啦。咁鏡頭咧我就買咗2支，依家我拍緊片呢支鏡頭咧就係呢個20mm 光圈1.8嘅。咁呢個咧我就係經 DG Direct 買嘅都係。咁如果有睇開我之前影片嘅觀眾朋友啦，咁你都知道我儲咗大量嘅 credit card 積分咧，就係初頭諗住換里數嘅。但係咧，依家就都冇得去旅行啦，咁所以就將嗰啲用嚟換里數嗰啲積分咧，就全部轉晒去 gift card 嗰啲 cash coupon 啦。咁咧呢個就係上次就係我買嗰啲 Coles 嗰啲 prepaid gift card 啦。咁我之後亦都買咗一張，咁所以我 total 咧就係600蚊嘅，即係我有600蚊。咁呢個佢原價淨係個鏡頭就1100蚊嘅，咁我用咗嗰600蚊，咁就即係500零蚊啦。咁500零蚊，咁加上 Sony 佢自己就做緊一個 cashback， 就係呢支鏡就係100蚊嘅。咁所以我呢支20mm 1.8咧，其實我只係400蚊度啫，我淨係俾400蚊，真係銀荷包出嚟嘅。咁呢個亦都係非常抵玩嘅。咁另外呢支鏡咧就係呢支啦，就係咁樣嘅，就係呢支24-105光圈4嘅。咁呢支鏡咧，我就係主要用嚟即係天涯鏡啦，即係譬如去旅行啊，即係影人像啊、影風景啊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而我嗰支21.8咧，就係主要我嚟拍片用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兩支鏡都係夠晒我日常90% 嘅用途㗎啦。咁呢支鏡咧，我就經 JB Hi-Fi 買嘅。咁點解我會分兩間鋪頭買咧？就唔係 JB Hi-Fi 特別平俾我，咁我有超過1000蚊嘅 JB Hi-Fi gift card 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要揾地方用啦。咁所以因為 JB Hi-Fi 咧淨係得呢支鏡賣，就冇呢支20mm 賣嘅。咁所以我呢支咧就去咗 JB Hi-Fi 買。咁咧呢支鏡就原價1400蚊，咁我就用咗超過1000蚊嘅 JB Hi-Fi gift card。咁就大概400零蚊啦，咁400零蚊，咁我之後咧就會再用呢個分期付款嘅形式。澳洲嘅分期付款同香港嘅分期付款就唔同嘅，香港就話即係好多 credit card 啊都可以用到，但係澳洲咧係近呢幾年先叫興起嘅啫。咁呢度嘅分期付款咧，淨係得2間公司咧係免費，完全唔使錢，而且係唔會 check 你嘅一個嗰啲叫咩啊信貸記錄。咁第一咧就係叫 Afterpay， 第二就係 Latitude Pay。咁其他嗰個 SeedPay 咧 ，SeedPay 係會 check 你個 credit point 嘅 ，SeedPay 就千祈唔好玩住，因為你到陣時你冇一個 full time 嘅 income 咧，你去申請咧，你有機會俾人 reject 嘅。咁如果你俾人 reject 咗咧，你個分就會嘟，咁就會影響你之後未來你想，譬如向銀行借錢買屋買車咁樣嗰啲咧，就會有影響嘅。好啦，咁 back to the topic 咧，
咁就 Latitude Pay 咧就會做緊一個 promotion，就同 JB Hi-Fi， 咁所以咧我就係原價1400蚊啦，用咗超過1000蚊嘅 JB Hi-Fi 券，咁大概400零蚊啦，再減多25蚊。咁而 Sony 佢自己又做緊一個200蚊嘅現金回贈，咁所以我呢個24-105呢支鏡咧，我實際揞荷包出嚟咧100蚊嘅啫，真係超級抵。咁所以咧呢兩支鏡咧就係比較平嘅，咁而個 body 咧就係比較貴啦。咁所以咧嚟緊咧呢幾個月咧我都要捱麵包啦，真係，因為真係超級貴。上年就買 notebook， 今年咧就買相機啦。咁所以咧就由今條片開始咧，就將會用呢個新相機咧，就真係去拍片啦。咁而且有咗呢部新相機之後咧，即係影片內容性咧，亦都會多咗好多唔同嘅變化啦。即係譬如可以拍下啲快慢鏡啦，又或者影夜景咁樣嘅。即係呢部機影夜景咧係非常掂嘅。咁正式我 GoPro 咧就打入冷宮啦，咁就唔使再用我 GoPro 啦。咁就 GoPro 咧，咁就或者可能真係去 road trip 啊，真係落水啊，咁樣潛下水咧，咁就可能先會用到 GoPro 啦。咁可能其他正常咁嗰啲即係陸地嘅片咧，咁就會用呢部啦。咁就我就應該咧就買齊晒所有嘢㗎啦。咁我而家其實我仲有一樣嘢未到咧，就係我呢部新相機嘅SIMEDI。咁我自己亦都 order 咗2粒，咁即係 total 我會有3粒電嘅，咁應該會足夠我成日拍片用㗎啦。應該咧，我應該仲要買多個相機袋咧，咁就買齊晒我所有嘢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就同大家分享咗我燒咗幾多錢，同埋少少一啲經驗嘅分享啦。即係除咗即係正常嘅 Boxing Day Sales 之外咧，大家喺6月中、6月底呢段時間咧，又係可以執到啲平靚正嘅嘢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 ，subscribe 埋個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，拜。